我過嚟啦，多嚟，第條車，過嚟，阿譚，大聲，阿譚叫譚過嚟嘅，佢過嚟，我應間叫譚過嚟，你要咩書都影到㗎嘛？決定呢6位小朋友入邊表現得最突出，可以攞到我哋今日表現最突出大獎嘅嗰位小朋友，其實唔係一係邊一個啦？定係答得多嘅喎，係佢嗰種踴躍啦、敏捷啦，咁你哋自己要諗下喎嚇。咁好啦，嗱咁好啦，我啊，哋而家就不如就鼓勵下啲小朋友，俾啲紀念品佢哋先啦。咁我哋首先有請我哋嘅首席會長葉明巨先生係出嚟為我哋致送紀念品，係俾我哋或者喺台上左手邊嘅嗰3位小朋友先啦。係。係啦，阿細佬、接住落嚟呢阿哥、細佬，跟住咧就係紫色衫嗰個妹妹。係，跟住接住嚟咧就請胡劍江會長係咪我哋頒發咧紀念品俾另外嘅小朋友？好啦，人人都有禮物啦。好啦，咁啊最緊張嘅時候啦，咁我哋點啊你哋咧就有請我哋嘅評判咧，係去宣佈今日我哋頭先台上面呢個遊戲環節嘅最突出表現獎嘅小朋友得主啦。咁咧喺公佈之前咧，我哋亦都好榮幸請到民政事務局副局長許曉輝太平紳士咧，係為我哋進行頒獎嘅。咁而家咧就有請生嚟講咧都係商量過，有2位咧真係好出色嘅，大家可唔可以指到出嚟咧？有冇啊？有2個好出色嘅，我話係哥哥，哥哥唔係紫色妹妹係嘛？哥哥，另外仲有一位。城巴同埋新巴咧係送出咗一啲好精美嘅巴士模型咧，係作為今日台上面一班小朋友嘅禮物嘅。陣間都要問工作人員仲有冇多先，好啦，睇下仲有冇剩先。好啦，咁啊6位小朋友咧可以到台下咧繼續欣賞我哋喺台上面嘅節目啦。多謝晒你哋參加。好，多謝晒台上嘅一眾嘉賓，咁啊亦都請大家可以先行會座。係啦，請咁多位嘉賓就座。咁咧因為咧，我哋又有一個儀式喎。係啦，咁啊，但係喺個儀式進行之前咧，亦都要再一次呼籲下大家就係話，雖然今日係我哋推薦嘅計劃表演嘅儀式，咁但係其實咧喺我哋網上嘅平台上面嘅宣傳關於我哋嘅推薦，喺我哋發跑仔嘅專頁上面咧，亦都係可以睇到關於我哋今年推薦嘅所有嘅活動、所有嘅遊戲、所有嘅參與辦法咧，都係適合一家大細去玩嘅。咁希望咧各位家庭成員今晚或者今年啦，你翻到屋企之後有時間嘅，都盡量上網去睇多啲我哋為大家今年設計嘅遊戲。咁希望咧係可以達到親子共融嘅呢個目的嘅。冇錯，咁好啦，接住嚟咧就大家都知啦，下個禮拜6咧就已經係過年㗎啦嘛。咁個背景㗎咯喎嚇。咁我哋咧跟住咧就係台上邊咧咁多位嘅嘉賓咧，就個逐一都要玩，大家諗定咯喎。因為你哋咧要出嚟嘅時候咧。我哋今日咧會分幾張相嚟影咁啊，首先咧係我哋台上面嘅主禮嘉賓啦，咁啊跟住嚟咧就係有而家上台嘅啦，接住嚟咧仲有一張咧係邀請咧係其他嘅嘉賓添嘅。
差唔多啦，中西區。但佢山嗰邊就監，因為你哥仲喺嗰度。我哋進行頒獎啊！有請夏中健執行副主席。係啦，咁啊，多謝晒夏主席咧，係為我哋進行頭先啱啱喺攤位下邊進行咗嗰個棋盤遊戲比賽嘅3位得獎者嘅朋友嘅。好，首先上台第一位優勝者，有請，恭喜晒你！你知唔知我一路又要掛住睇你，又要掛住睇佢哋，咁犀利嘅，而家嗰個婆婆啊，一路係咁識唱㗎。係啊，婆婆好辛苦啊，每次event佢都會嚟嘅。哇！你熟晒佢啲歌喎，犀利啊！下次可以考慮下請埋阿姐姐一齊上嚟合唱。係啦，多謝你 friend，跟上啦。OK，thank you，好，多謝晒 friend，再見 ，thank you。捨得佢係嘛？好，中西區下次又會再幾次會嚟㗎。好，到啦嚇。好，咁啊接咗嚟咧，我哋聽完阿 friend 唱歌之後咧，其實中西區咧有好多好有意思嘅團體啊。咁佢哋咧就做咗好多嘢，咁啊目的咧其實都係可以令到佢哋自己咧生活得更加開心。咁佢哋學識咗嘢之後咧，跟住仲可以表演俾大家睇喎。冇錯，咁咧今日喺我哋呢個閉幕典禮上面咧。Hello， 喂，我學校咁多嘢。喂，你而家喺邊啊？係啦，咁啦，係啦，之前。